避震主要嘅作用咧就係緩解彈簧個彈力，好似呢兩條絞牙咁樣，已經斷晒氣啦，撳都撳唔喐啦，開身好似開船咁樣。呢部飛度嘅車子啊，喺平台揾到我哋，知道我哋專門維修絞牙避震、液壓避震啦，所以依家接下來我哋幫佢開絞啊。依家呢4條絞牙避震已經經我哋個手保養維修好啦。如果你部車個避震都出現漏油、冇阻尼、清晰度下降，可以隨時過嚟揾老張幫你做一個維修同埋。